各位標迷大家好，我係 Winner Watch 嘅阿 Ben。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一款咧超值得入手嘅手錶啊，就係精工 GMT 自動錶 SSK 033K1。首先咧佢嘅外觀咧非常之鮮明啊，白色嘅錶盤配上呢個藍黑色嘅雙色錶圈。而錶殼同錶帶咧都係採用呢個不鏽鋼嘅。錶殼咧側邊咧同埋錶帶中間位置都做咗呢個拋光嘅處理，質感非常之正啊！佢仲配備咗呢個3節式嘅接扣，戴上手咧都好舒服同埋貼手。喺尺寸方面，錶殼嘅直徑咧係42.5mm， 厚度13.6mm，size 啱啱好啊！平時出街咧或者去旅行咧都襯得到啊！功能方面，呢款錶咧採用咗 4R34 嘅自動機芯，動力儲存咧大約41小時，可以手動上鏈嘅。最正咧係佢有呢個 GMT 功能。24小時嘅指針一睇咧就知道第二時區嘅時間，啱晒中意去旅行嘅朋友仔。加上礦物強化玻璃同埋100米防水，耐用不在話下。夜晚睇手錶嘅時候仲可以睇得好清晰，因為佢有呢個 Lumibite 嘅夜光呈青綠色，顏色非常之靚啊！希望今日嘅介紹幫到大家，記得俾個 like 同 share 條片出去。如果未訂閱我哋頻道嘅朋友，記住撳個訂閱支持我哋啊！目前呢款手錶咧，官方建議零售價咧就係呢個3480，我哋門市有特別優惠嘅。如果有啲咩查詢，歡迎 WhatsApp 或者打電話俾我，阿 Ben 會盡快回覆俾大家嘅。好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